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同大家開箱便攜式顯示器，咁就淘寶貨嚟嘅，229蚊。14寸。睇下裏邊有啲咩先。保護得幾好嘅，包裝都整得幾靚。有個 mon 啦，說明書，Type A Type C 線。呢條 HDMI 啦，呢條係 Type C，呢條可以有顯示輸出，又可以供電嘅。咁買呢個 mon 咧，我都係因為有呢條線送嘅啫，因為都買都幾貴嘅。呢啲一線通呢啲係啦，有個火牛，不過香港嗰啲腳就唔啱用嘅。呢個應該唔需要用，係咁多。係啦，一眼睇晒啦，係咁多嘢。佢都係窄邊嘅個 mon，幾簡潔。睇下後邊咧，有兩個窿，你可以掹喺啲架度啦。另外佢後邊有個內置咗嘅嗰啲腳架，可以企喺度。不過佢就冇角度校咯，係啦。睇下佢右手邊呢度，主要係嗰啲輸入，一個供電啦。一個 Type C 嘅，一個 HDMI。如果你用一線通嗰啲 Type C 咧，就可以供埋電，咁就唔使駁電，都着嘅。左手邊開關掣啦。呢個係校嗰啲熒幕光暗啊、大細聲嘅，可以耳機。呢張就係我嘅工作台、電腦台。notebook 個缺點係熒幕細，有時如果剪片呢，我就做唔到其他嘢嘅。譬如我係中意打啲 online game 啊，睇下 YouTube 啊咁樣嘅，係啦。有時會開好多個視窗添，係啦。哇，咁都非常之簡單。佢有兩個方法連接嘅，一種用 Type C， 一種用 HDMI。我用 Type C 啦，因為佢有條 Type C 線送，係嗰啲一線通，可以供埋電。有埋畫面嘅，駁埋兩部機就得噶啦。但係要注意喎，你嗰個電腦或者係 desktop 咧，一定要嗰個 Type C 係要支援到係有視訊輸出先得噶吓，唔係個頭都得嘅。另外手機都係嘅，你唔好以為有個 Type C 個窿就得嘅，有啲手機係唔支援噶，要高階啲嗰啲先得。大家要留意下啦。可以睇下說明書，佢個熒幕可以 set 光暗啊、對比嗰啲嘅，就係撳呢個掣嘅啫。入去有嗰啲選單嘅。我就唔講咁多啦，大家自己睇啦。係啦，我校翻鮮啲咯，頭先幾暗嘅。我就 set 佢做呢個新延嘅，係啦。佢解像度係1920×1080，就60 Hz 嘅啫。咁平嘅價錢就算係咁啦。
咁我本身呢個 mon 就144Hz 嘅，呢隻係華碩 notebook 嚟嘅。咁啊，用呢邊玩下啲 online game 都 OK 啦。呢度睇下片啦，呢度可以。如果用 HDMI 呢，就要額外供電俾佢咯。佢呢邊嗰個供電插翻 Type C 嗰啲線就得噶啦。就算用充電話嗰啲或者係尿袋都得嘅。咁我都係用翻 Type C 線。佢喇叭個聲唔係好靚嘅。咁啊，建議都係用翻啲 headphone 啊，嗰啲無線耳機啦，啲聲麻麻地。或者揀翻 notebook 咯，即係唔好用佢個 mon 呢個便攜 mon 嗰個喇叭，係啦，可以揀嘅。咁啊，我揀翻我自己 notebook 個喇叭。咁就200幾蚊，真係幾抵嘅。而家方便做嘢同打機，主要打機啦，娛樂方面係啦。因為好多 game 咧都要你開住佢咧嚟攞嗰個獎賞嘅。咁啊，其實我哋翻工翻到嚟可能得嗰2個鐘娛樂嘅，咁希望可以效率高啲咯。咁 OK 嘅。